大家好啊，我係阿南啊，歡迎嚟到呢個 channel。之前咧出去教 workshop 啊、教班嗰陣時咧，好多嘅學生啦或者朋友咧都話啊，我畫畫其實都冇乜天分噶啦，我畫唔到噶啦咁樣。但係我想講咧，我都唔係一個好有天分嘅人嚟嘅。咁我今日畫到算係啲唔錯嘅 artwork 啦，都主要其實係靠我長年累月累積翻嚟嘅成果嚟嘅。所以我覺得成功嘅 key point 咧，其實就唔係天分而係努力。喺我讀書年代嗰陣時咧，有好多比我有天分啦，又或者當時畫得比我好好多嘅同學嘅。咁但係到而家咧，仲 keep 住畫畫嘅人咧，除咗我之外咧，已經係冇乜幾多個。咁而家睇翻過往嘅進步咧，都真係有啲感動嘅。咁大家都可以睇下我過去嘅作品啦，同埋而家嘅作品對比。咁就係會見到經過不斷嘅努力啦，就會越嚟越進步咁嘅。經過咁多年嘅畫畫經驗啦，我覺得一切嘅基本咧就係素描。只要基本功咧打得好咧，之後咧就會事半功倍噶啦。無論啦之後啦，你係想畫水彩啦，一啲 oil 啦，木顏色嘅作品，又或者係其他 mixed media 嘅創作啦、電繪啦，甚至乎咧係做呢啲 figure 啦。咁其實你一切有素描做基本咧，咁就要事半功倍噶啦。因為咧所有嘢一切都離唔開基本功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素描嗰陣時咧，你會學識點樣去做一啲光暗啊、透視啦，同埋用筆嘅力度等等。好啦。咁就而家正式步入今日嘅正題，就係素描啦。素描其實所需要嘅嘢咧就唔多嘅，只要需要鉛筆啦、赤膠同埋紙就得噶啦。咁個人覺得咧，素描赤膠咧就唔係一個必要嚟嘅。咁但係我陣間都會試俾大家睇，素描赤膠係會有啲咩用。至於鉛筆咧，大家咧其實就唔使買晒嘅，揀啲自己啱就得噶啦。至於點樣選擇呢？素描筆咧，主要咧就係分 H 到 B 嘅，只要分 H 去到 B 嘅。咁有咩分別呢？ H 咧佢就係會啲硬啲嘅筆啦，亦都係會淺色啲嘅。咁中間就係軟硬度適中咯，可以咁樣講。B 咧就會比較係軟身少少嘅。咁顏色方面啦，呢邊咧就係 H 越個數字越大嘅 H 咧，佢就越淺色；去到越大數字嘅 B 咧，佢就會越深色嘅。咁樣講好抽象啊嘛。咁其實咧可以睇翻呢一張嘅。咁我一早咧就已經寫咗啦。咁基本上咧，通常初學咧都係會用大家文具簿見到呢隻藍色嘅，咁就係6H 啦。其實仲有中間啲5H 啊、3H 嗰啲嘅，咁但係咧我自己就唔建議大家買啲好相近嘅，即係我唔會買。我買完6H 之後咧，我就唔會買5H 噶啦，但係咧我就會買4H 咁樣。因為咧可以睇翻呢邊啦，佢呢個中間如果佢嗰個度數，正如呢度3B、4B、5B 咁樣，其實咧佢中間如果你淨係隔一個數字買咧，佢個分別係唔會清晰嘅。我會建議大家跳嚟買嘅。咁好明顯咧，而家6H、4H 之後咧，我就冇買3H 嘅，咁我就得翻2H、H。咁呢邊咧就係成個 H 嘅家族啦，咁佢就會稍為淺色啲啦，同埋咧我個人覺得咧 H 咧我就自己就唔用噶啦，因為咧我覺得 H 咧會比較刮紙嘅，即係點樣咁講咧？我攞個大家應該見到嘅2H 先啦，佢會淺色啲嘅。如果你係用喺後面啲字咧，佢就難出色啲啦，同埋咧佢有時咧佢就會你個 layer 打得重嗰陣時咧，
佢就會成張紙咧就穿咗個窿咁樣。咁當然啦 B 唔係話冇呢個機會嘅，咁但係佢個可能性咧就會少啲啦。起碼我淨係喺 H 嗰陣時咧試過刮穿張紙，咁 B 咧咁相對就冇咁多次嘅。咁呢個就係 B 啦，係啦。咁我哋 H 同 B 即係如果有啲初學者話，我唔想去太硬，但我亦都唔想太軟喎。咁你都可以買最淺色咧，就當HB 做最淺色嘅。咁佢咧就會軟硬度就做一個 balance 咁樣嘅。咁雖然我都好少用呢隻嘅，咁就我哋通常喺出邊是但買一支嘅鉛筆咧，佢有時咧就會係 2B 嚟嘅。係啦，因為太常見，我就冇買呢隻牌子，咁我就普通攞住支鉛筆嚟啦。咁跟住咧就係我自己有嘅 3B 啦。咁 4B 咧就係我慣常用開嘅。咁但係因為咧，我就有時懶得刨筆，咁我而家又搵唔翻我嗰支 4B 去咗邊啦。咁我就得圓心筆嘅啫。咁圓心筆係咪唔可以畫素描咧？我只可以話。唔一定嘅，但我唔建議新手用呢一個嘅圓心筆嚟畫，因為咧佢支心咧可以睇翻啦，佢真係相對較幼嘅。如果你大力啲咧，佢其實好容易斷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啲用圓心筆嚟畫素描咧，淨係課你真係得閒嗰陣時畫少少。咁我又唔想攞咁多工具出嚟話方便用嘅啫。如果大家係想真係認認真真咁練咧，我都會建議大家係買翻一支真正嘅呢啲素描筆嘅，又或者普通鉛筆都 OK。然之後我有嘅唔好意思 HB 喺呢度。然之後我有嘅就係 5B 啦、6B 同埋8B。咁我自己個人咧，我通常咧就只係會用2B、4B 同埋8B 嘅啫。咁我自己咧，通常嚟講，我覺得3隻咧，我自己就已經夠用噶啦。咁大家可以因應自己嘅需要啦，去購買呢樣嘢嘅。你都可以睇完呢條片之後咧，覺得啱你先買。係啦，咁同埋咧，通常。你會見到呢啲好極端嘅情況啦。呢個咧其實咧就係用戒刀去批出嚟嘅。咁呢個咧好明顯咧就係筆刨啦。咁我個人咧就唔中意用筆刨嘅，因為咧佢就會見到佢有時刨得好多出嚟啦，太斜啦。咁呢個情況之後咧，呢個圓心因為 B 咧係軟噶嘛。咁佢就會好容易斷嘅，所以咧我通常咧就會自己用戒刀批嘅。咁但係初學者啦，我都會建議大家用普通嘅手動筆刨去刨翻個筆嘅，因為咧有啲人就可能驚會整到手啦。咁但係如果大家想知嘅話咧，我都可以攞個示範嘅，攞翻呢個係啦，記得就喺垃圾桶之前啦，又或者搵啲嘢裝住你嗰啲木碎啦。咁其實咧就唔使太多嘅，因為我搵唔到支長嘅呢個嘅戒刀去咗邊，咁用支短嘅其實都還好嘅。咁當然如果你長啲咧，就可以攞遠啲啦。一隻手攞住即跟呢度，另一隻手咧其實咧最重要咧就係撳住呢支筆，撳住呢個位批落去，呢度撳啦，呢度另外一隻手咧推落去批過去。咁慢慢批咧，其實咧你會見到 OK 嘅。咁呢個好處咧就係咧，我可以呢個位太鈍啦，咁我可以咧局部少少啦，批翻尖去，咁樣就唔需要咁浪費啦。咁同埋咧，我覺得用戒刀咧，佢係襟用啲嘅，即係我批嗰陣時唔使批咁多嘛。同埋有啲如果我想做啲好遠嘅陰影啦，唔係好遠，係一個大範圍啲嘅陰影啦。點解會有呢樣嘢嘅出現咧？就因為咧，我可以攞遠啲，咁佢落低啲咧，你見到呢個位啊？咁佢即跟呢個位咧，佢就可以做得 blur 啲嘅。咁呢個就後話啦。咁我哋
而家咧就未需要用到呢個情況下咁極端嘅。咁接下嚟咧就講揸筆啦。咁有啲朋友就中意揸低啲啦。咁我自己就除咗畫啲小範圍嘅嘢之外咧，我都唔會咁樣揸嘅。呢隻紙咧 H 睇唔到，咁我就轉支 2B 俾大家睇啦。小範圍我覺得係 OK，但如果你要做陰影咧，你咁樣整咧，隻手之後咧，你呢個位咧，你就會好攰，你會後悔嘅，所以就 no， 我唔建議。咁我通常咧都係揸高少少咁樣畫啦，舒服啲。咁如果你話我要頭先咁樣講，我成個陰影咁大範圍，我咁樣慢慢掃，好攰啫。咁你可以咧攞住後少少嘅位置啦，大範圍啲掃嘅。咁目前咧咁樣我就覺得 OK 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做一個一開始嘅小練習先。咁點解我頭先話唔使買咁多筆咧？因為一支筆咧其實已經可以做幾個深度噶啦。咁我而家因為冇我慣常用嘅4B 咧，我而家用住支 3B 先。首先咧就係細力啦，到慢慢加深你個力度。咁我而家呢度咧就應該係已經認到先，係啦，2-3個色噶啦。我可能揾支再深色啲嘅會明顯啲。8B 係最深噶，點解用8B 咧？因為頭先見到呢度已經係最深色啦，但係呢個咧一嚟咧就真係最深嘅極限嚟嘅。咁你如果我攞翻支 3B 先，我支 3B 咗邊啊？咦？頭先咪攞 3B 噶，3B 喺度。我再深，佢都唔會有8B 深嘅，8B 我都未用晒力，再用力啲，佢就係咁樣嘅。所以我會建議咧，大家無論畫咩都好咧，買啲最深色嘅先，一定要買最深色。如果你做陰影嗰陣時咧，最尾打落去咧，你掃到天荒地老咧，你都冇呢個咁深，咁其實係即係有啲攰嘅。好，我哋再嚟多次，淺色啦，大力少少，再大力啲。好，嚟多次，我哋今次可以打側嘅，大家都可以翻嚟做呢個小練習，大範圍啲，唔使做咁細範圍嘅，細力，好似加少少力，然之後最大力，係啦。我哋試下做呢一個小練習先，小練習。好啦，唔知仲有幾多人睇到呢度啦，但我感覺咧，再唔開始真係畫嘢咧，就要俾人打小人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今日開始嘅小示範，咁就歡迎大家一齊畫嘅。咁樣今日嘅主題咧，雖然對好多人嚟講可能會有啲悶嘅，咁但係希望大家可以堅持試下啦。咁我哋今日咧最主要咧就係畫圓形同方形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已經脫離咗畫石膏嘅時間太耐啦，咁我就冇實物喺度，咁我哋咧就唯有就睇住相先。哦，係啦，同埋咧，大家畫嗰陣時咧，用普通嘅畫簿就得噶啦，唔需要買咁貴嘅。係啦，初學嚟講，我唔建議大家買太貴嘅紙啦，同埋筆嘅。你基本上文具鋪是但買一本畫簿就得噶啦。咁當然你話 A4 紙得唔得咧？唔係唔得嘅。大家方便趁手啦。咁如果大家好，你會見到啦，我呢隻色普通你哋買嘅紙咧就應該係白色嘅。咁我而家賣呢一隻咧，其實冇收廣告費噶。我而家用緊呢隻咧，其實就係 Muji 嘅，應該係草稿本咁樣啦。點解買呢隻咧？因為佢平。
呢本嘢咧係8蚊嘅啫。咁啱啱我嗰陣時做剩去到 Muji 咧去做 discount 咧就7個幾。咁我覺得我嚟拍片咧就平啲經濟啲啦，即係大家明㗎啦，係啦，唔使講咁多啦。好，今日咧主要咧就係講透視嘅。求學時期咧，我哋最基本咧係講2點透視。1點透視大家知㗎嘛？1點透視就係咁樣打斜嘅 angle 落去啦。或者一條走廊，或者你地鐵嗰陣時咧坐地鐵望過去之後嘅車卡嗰度咧，嗰個就係1點透視嚟㗎啦。呢個咧就係2點透視。點解係2點透視咧？我攞翻鉛筆，嘿，好彩夠多鉛筆啫哦。呢度斜落去，佢後尾咧斜到去咁上下咧，佢會有個消失點嘅。陣間我會再畫翻俾大家睇，唔需要咁深噶。好啦，呢度就係2點透視啦。如果我喺同一個消失點度攞住支筆咧，大概啦，我冇隻手冇咁長啊，啲筆都冇咁長。你再拉落去咧，你就會見到佢所有嘅嘢，只要跟住嗰個消失點畫嗰條線啦，係啦，跟住個消失點喐嘅話咧，你就會好容易咧就揾到啱嗰個透視噶啦。呢邊都係，嘿，明唔明？我哋咧首先咧就會畫呢一個角度先嘅。好啦，最重點係咩咧？咁就係啲線要畫得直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會唔會畫下放間尺喺度畫咧 ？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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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我哋畫素描係唔用間尺嘅。咁我哋點樣先知道去畫得直咧？用筆就得噶啦。譬如我要畫呢一個直線啦，我點先為之佢分唔分得直咧？譬如我咁樣，嗱，大家肉眼睇到應該係唔直噶。我點樣先知佢直咧？放支筆喺個紙直近，你理論上每一本嘅畫布咧，佢側間啲紙咧一定係直嘅，貼住放。貼住，咁因為佢六角形噶嘛，啲筆係有條邊噶嘛，順住過嚟，你試嗱，佢唔直嘅話咧，你見到啦，呢度係直嘅，呢度咧就係唔直，咁就 no， 咁你自己咧再糾正翻去，錯咗嘅地方點啊？好簡單，擦膠。擦咗佢，係啦。但係一開始咧，我唔建議大家話太大力嘅，因為你太大力咧，即使你有擦膠都好咧，你隻紙咧有機會佢已經係凹咗落去啦。有咩後果咧？可以試下俾大家。譬如我畫啲咩啊？好，全部三角形先，畫多幾條線啦。好啦，我而家唔要咯，擦咗佢。係啦，大家都已經見到咧，佢已經擦得唔係非常之清晰啦。即使我擦得清晰咧，我之後打斜數啦。係啦，大家應該小朋友嗰陣時咧係有玩過嗰啲銀仔啦，掃落去嘅，佢會類似咧，佢本身畫咗嘅嘢咧會食咗喺張紙度嘅，就會咧好似以前細個咁樣。係啦，咁你掃完落去，因為你張紙本身已經係有凹凸噶啦嘛，你就會掃咗你之前畫嘅嘢出嚟。咁所以咧，大家溫柔啲、細力啲，就一開始起稿咧就唔好咁深色啦。係，我而家深色起稿咧係純粹想俾大家睇到我畫緊啲咩啫。我其實一開始嗰陣時咧，我頭先度畫直線啦，其實大家就可以唔使一開始就一筆過咁挑戰自己嘅心理防線嘅，即係有啲人可能有啲執着，我條線畫極都唔直嘅，大家可以做一個練習嘅呢個情況下，就不停咁畫直線啦，當然係。咁但係呢個過程咧就真係成年人嚟講有啲枯燥嘅，我明嘅。咁大家中意可以練，唔練嘅話我都唔強求嘅。好。咁如果我真係畫唔到一次過直線，但我又好想畫喎，咁點咧？分咯，
分啦，慢慢掃啦，唯有掃到咁上下，其實大家睇唔睇到㗎？好，掃到咁上下，最緊要係度翻我係咪直線？度多次先啦，我接筆錯咗，係啦，係啦，唔直喎，修改。好，基本上咧，我哋正方形啦，最容易錯嘅係咩咧？首先就係直線啦。咁頭先已經同大家講點樣去 check 佢係咪直線啦。第二樣嘢咧，最容易錯咧，其實就係呢個位。點解我成日都覺得個正方形畫完唔順眼咧？有可能咧就係呢度嗰個透視錯咗啦。好啦，頭先我搵啲筆俾你睇過嘛。咁其實咧，佢兩點透視啦。呢度假設就係一條地平線啦。好，我哋重溫我哋中學嘅知識啦。我應該依邊嚟嘅。好，假設我哋消失點望過嚟呢度，咁我斜咗少少，唔緊要啦。間翻，基本上呢度咧就睇下你有幾斜嘅啫個正方形。咁就呢度畫闊啲，俾大家容易睇到。係啦，跟翻去嗰個透視出嚟嘅啫。其實我而家佢變咗個長，會相對長方形嘅。咁而家呢度咧，其實就拉過嚟睇，呢度再拉條線。係啦，呢個咧就係兩點透視。咁我哋會覺得呢度扁咗落去啦，就因為呢一度。咁我而家加高翻去咧，大家就會覺得會好翻少少嘅。主要其實就係呢個問題，所以大家 check 嗰陣時咧，最容易 check 咧就係呢幾條直線，大家通常都唔會有問題嘅。呢一二三條咧，通常都係啱嘅。最容易錯咧就係 AB 同 CD。通常畫咧最容易錯就係 ABCD 嘅。嗱，大家可以留意下到時。咁我哋睇翻張圖啦。咁我哋最光嗰個位就係呢度。然之後咧，第二啦，第三、第四咧就係呢個影啦。第五咧其實係呢條邊。物件同埋嗰個地面接觸嗰度咧，基本上90%嘅時間裏面啦，唔敢話100%啦，佢都係會最深喺呢個位，喺物件同埋地面嘅接觸嗰個位，通常都係最深嘅。咁我哋就畫住呢個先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都係一樣啦，唔單止直線嘅，你唔 sure 嗰條線夠唔夠斜，你都可以度嘅，或者跟。咁我哋就可以得出條線噶啦，睇多次，打斜，落嚟對一對，應該睇呢邊，係啦，差唔多。咁凡事冇絕對嘅，差唔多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再對下啦，打斜嘅，落嚟，對多次，打斜，落嚟，歪咗少少，繼續。大概先，因為咧上面而家係咁樣先嘅，咁但係我哋咧就唔 sure 嘅，因為我哋未畫下面，打直啦，我哋俾翻去先。我哋其實咧大概喺呢個位嘅。如果唔 sure 嗰個距離咧，大家都係可以揾呢支筆嘅。我譬如我呢條線
同埋織巾呢條線之間嘅距離，我可以係放咗上去先啦，然之後揾隻手撳住個位，係啦，咁我哋咪得出咗其實佢物件線同線之間嘅距離咯。我落翻嚟呢度，咁當然啦，其實我而家畫大咗嘅，咁但係我都可以畫翻，即係我放大張圖啊，放大張圖睇啦，嚟多次，落翻大概呢個位置，好，基本上啱啦。咁我同呢度呢條線同呢條線之間嘅距離喺呢度嘅。咁我上面呢度其實已經短咗咯，咁唔緊要啦，我哋頭先已經度咗噶啦嘛。咁我哋只不過喺呢度過翻嚟就係啦。好，咁唔要嘅嘢就拆咗佢。係因為而家平放咗之後咧，其實佢個距離係會有少少問題，咁我而家要修正下先啦。上面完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跟翻佢係一個正方形嚟噶嘛，咁我哋就主要唔好變咗長方形就得啦。咁我哋咧個光咧就係呢邊打落嚟嘅，所以咧呢度係高光位，高。咁我哋咧就唔會畫任何嘢上去嘅，係啦。呢個光咧就永遠就係最光，唔好加任何嘢落去啊。跟住咧，我哋呢度咧就會稍為深色啲嘅。咁呢個時間咧，大家可以轉一支淺色啲嘅筆，就係我頭先係3B 嘛，我可以用支 B， 我直接細細力咁樣啦。攞翻出嚟先啦，細細力咁樣，又或者我哋用翻我哋嘅3B， 係啦。簡單嘅話咧，你可以換啲淺色嘅。你想挑戰難度嘅，你可以用翻你本身嗰支筆，測試下自己嘅力度。咁我哋咧就慢慢掃過嚟做個陰影，其實就係排線。咁而家會開始講到排線啦。點解咧？你大家等一等我啊，我要啲時間排線。好啦，大家會見到咧，應該會見到。咁佢掃過嚟嗰陣時咧，其實佢都係咁樣嘅，只不過快咧就變咗咁樣。佢密啦，咁你咪覺得似一個面咯。咁因為咧，佢頭先呢度嘛，我有啲窿位喎。咁而家我可以換一個角度，我可以打直排好佢，又或者係另一個方向打直排咗佢。咁係咪一個面咯？咁大家咧，所以一開始咧，大家唔好死命咁樣捽佢啦。咁我哋咧就喺唔同嘅地方排線，係啦，而家打直排嘅。頭先我係咁樣排嘅，我而家係咁樣排翻過去。就唔一定要係呢個方向排嘅，當然啦。因為而家我哋咧都係畫一個平面啦，一個正方體，佢真係一塊令面嚟嘅啫。咁就冇所謂嘅，你邊個方向開始排就順手啦。你覺得我點都係唔順手噶啦，咁你可以扭下張紙，譬如我呢邊，我點樣都係咁樣排噶啦。我咁樣排唔得喎，咁我咪扭一扭張紙排咯。唔係唔得嘅，不過你之後你就會發覺，你張紙扭完之後，你會硬係覺得，誒，頭先好似唔係咁畫咁樣。咁但係一開始嘅話就試下先，唔好要求咁多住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係做一個暗咗嘅顏色嘞喎，咁我呢度要再暗啲嘅，呢度再暗啲。
咁同埋其實呢度咧睇翻啦，因為佢呢張台布咧係淺色啦，其實呢個位咧佢係反光啊，佢呢個位會淺少少噶。咁如果我哋做到嘅話咧，我哋呢度就留翻淺色少少俾佢啦。呢度應該可以用掃描擦膠試一試嘅。咁我哋而家可以做翻個，我哋而家可以大啲啦，做另外一個面，係啦，即係我頭先係咁揸噶嘛。咁而家咧我可以大範圍啲嘅，咁我隻手冇咁攰，純粹因為懶，係啦，大家就可以夠數。係啦，呢個就係點解我唔建議大家新手，又或者係你真係好認真想畫素描用原心筆咧，因為而家見到我打側，我就可以咁樣掃嘛。咁我覺得佢呢度唔夠多嘅，咁我咪削一削佢咯，或者用筆牌刨都得嘅。係啊，佢要吹添。我可以極端少少俾大家睇嘅，係你多啲嘅話，掃出嚟，咁你咪方便啲咯。咁但係如果我原心筆，你斜極，都可以咁樣，sorry，我可以咁樣掃原心筆。你掃到地老天荒，同埋你好容易，我想大力啲，OK 斷咗，所以咧簡單嘅勾畫線條原心筆 OK，咁但係你真係要認認真真掃描咧，我都係會建議你真係落樓下文具鋪買算啦，佢都唔係好貴嘅啫一支，我嗰陣時買好似10蚊左右一支，我好耐冇買，因為一支真係好襟用，基本上我只有唔見嘅啫。我真係冇乜試過用到，我試過最短嗰支用到依度咁多，但我真係未試過用到用唔到為止，我真係冇試過。通常只係用到咁上下，佢就會好似發圈咁樣咧，咁就人間蒸發咗，係啦。所以，你係冇用得洗支筆嘅。好，咁我哋繼續排線啦。咁主要啦，就係唔好漏窿。同埋咧，盡量咧就唔好俾人見到你啲筆咗啫，依啲盡量 no。我哋主要咧就排到去密密麻麻咁，真係一個表面咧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good 好，差唔多啦。咁我頭先講係你啲粒粒突突嘅表面就唔好理佢住啦，初學者大家新手唔好理住啦。我哋而家淨係目的做好個透視先。同埋我哋最好就一開始就係掌握到我哋呢一個佢嘅排線光暗先。我頭先話呢度光啲噶嘛，呢個位有兩個方法嘅，一係你就一開始做嗰陣時，因為排線啊嘛，嚟到呢度嗰陣時，你再細力啲，咁佢咧就會好自然咁流咗出嚟嘅。嗱，我誇張啲啦，當然而家唔誇張嘅話，我驚我部手機影唔到，即係佢都唔係最新款嘅手機嚟嘅，咁大家就見諒啦。係啦，咁佢就好自然流咗出嚟嘅。咁唔係，我畫完之後我先發現，呢個都好常見嘅，因為大家坐喺度咧，自己一路畫咧，有啲嘢畫得唔啱，大家係唔覺嘅。即係如果大家追求呢個精準度嘅話，錯咗點算呢？擦膠一擦擦好多，唔想咁就可以揾素描擦膠。等等等等，其實素描擦膠同菇貼係差唔多嘅物體嚟嘅。容易塑形啦，咁我件呢個咧，我已經有少少年份嘅啦。佢出嚟嗰陣時應該係淺灰色嘅，咁我當然我見過一啲係純黑嘅，裏面無啦可以擠到嚿擦膠出嚟都有嘅。咁多數佢會越用越大嚿，點解咧？因為咧成人就唔知啦，小朋友嗰陣時好中意有擦膠水嘛，
印埋入去，咁佢咧只會越脹越大咁樣。咁但係依嚿咧基本上都係有生之年你係唔會用得晒咯，佢只會越嚟越大，同埋唔見咯。我唔見咗好幾嚿噶啦，我最初嗰嚿咧已經唔見咗，我都好想知邊個攞咗。咁但係佢冇得寫名嘅，咁就所以我唯有買個啦，佢都唔好貴啫，10零蚊啫嗰陣時，而家唔知，好耐冇買。係啦，你可以做到扁踢踢印落去。好，見唔見到？我而家好大力印啦，咁所以咧，大家會見到明顯啲嘅。好，淺色咗啦。咁但係咧，你見到呢度已經係深色咗咧，你已經有深色嘅地方咧，你就好難再印噶啦。佢會印得冇咁好嘅，都係印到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要再印淺色啲，最好咧，你就攞另外一面啦，或者捽一捽佢。好啦，佢已經唔黑啦嘛。咁你再捽佢，係啦。譬如我呢度突然間呢度有個圓圈或者深深嘅，咁擦膠唔夠窄噶嘛，你可以搵個掃描擦膠整尖佢。OK， 頭先係咩啊？深深啊？係啦，慢慢擦翻出嚟。應該見到嘅，大家。我望一望部機，可能要好深深。係啦，呢個作用，所以需唔需要買就見仁見智。我自己就已經好少用嘅，咁就睇你哋中意啦。即係如果你唔想屋企咁多嘢嘅話，咁你就練下你隻手咯，填翻埋佢先，填翻好個心先。我唔想要個心喺度嘅，我唔係咁注意嚿正方形嘅啫。好，咁我就等我少少時間，等我埋翻個口先。大概啦，擦完之後咧，你再補咧，佢都會有少少控嘅，咁唔緊要啦。我主要係唔係好想見到個心啫。係啦，通常咧，新手啦，又或者我哋呢啲畫開都會嘅，真係畫得太深啦，真係搞唔掂啦，咁就搵嚿掃描擦膠出嚟印一印佢嘅。好，跟住咧，頭先講係到個影啦，見到個影咧，我哋頭先呢啲係實色嚟噶嘛。實色嘅實線嚟嘅，係佢一件拎得到嘅嘢嚟嘅，掉落你個頭度絕對會痛嘅物體嚟嘅。咁但係影咧，佢係一個慢慢gradient 咁樣掰開佢嘅，咁佢越到最尾咧，佢就會越 soft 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頭先一開始個小練習記得啦，咪淺色到深色，我哋今次調翻轉。深色到淺色，咁佢就會做得好自然噶啦。好，咁但係咧，我頭先講係呢度最深色嘛，咁但係我支筆盡啦，都未到盡嘅，但係當佢盡啦。你可以呢度再大力啲，但係咧你太大力畫得好多次咧，佢就會穿嘅張紙。咁我頭先就話可以用最深色嘅白 B。好，一筆過解決咗大家嘅問題，慳水慳力。咁呢度少少啦，唔好咁多，少少少少。呢度我覺得你哋畫粗少少都冇乜所謂。好，咁就一了百了啦。咁我哋可以專心做其他。我哋個影咧喺呢度有少少落嚟嘅，最主要咧其實就因為佢個光喺呢度打落嚟嘛，佢個影咧就會喺呢度。好，跟翻呢度，佢個影咧就打翻落嚟。咁大家如果譬如有件實物嘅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得墨水啫。好，打落嚟，你見到個影。如果我嗰個光走咗啦，係你見到，咁佢咪唔同咯？佢個光面都有少少唔同噶，大家見到啊？咁我哋以前學嗰陣時咧，老師係真係會有盞燈喺度打嘅，
咁而家好明顯我就冇啦，咁就只有相俾大家睇，唔好意思啊。個影咧就係咁樣繼續掃翻上嚟。今次咧就同頭先個練習相反啦，我哋今次由深色到淺色嘅。我嚟到呢度好收掣啦，因為咧佢個影咧係 blur 邊嘅。咁當然大家做唔到呢個深淺嘅，你可以好似頭先呢個咁樣，不停咁堆疊，係不停咁堆疊就係啦。係啦，我而家就因為我真係唔需要咁實嘅邊，我插翻頭先嗰條線先，太實喎。好，輕力啲，輕輕力掃翻個邊，輕輕力掃翻個邊啦。咁其實 OK 噶啦。咁影嗰度咧，你要記住喎，我而家越出嘅地方，佢就越淡啊嘛。咁相對嘅係咩咧？你越近呢個物件呢度，呢度越近個物件，佢越深色。所以咧，呢度嚟講咧，個影咧就係唔夠嘅。咁你要打深啲啦。係啦，呢個亦都係點解我唔會買 H 嘅原因，因為咧我要咁堆疊化咧，呢張紙咧就應該已經穿咗噶啦。咁所以我唔中意，係純粹唔中意啫。咁但係我唔係建議大家唔好買。咁你大家咧就自行選擇，因為咧我都有以前有啲朋友咧係同我相反嘅，佢好唔中意用 B 嘅，咁佢就係都要買 H 嘅，咁就係啦。大家自行選擇，唔干涉，尊重大家係啦。事後唔好問我點解就得啦。冇恐嚇成分啊，成日穿住街嗰條。好啦，噔噔，如果大家係有畫緊嘅，咁啊恭喜大家，呢個已經完成咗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嘅第一個小示範，係啦，亦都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都可以話呢個係第一個功課。咁我哋之後咧，第二個咧，咁我哋頭先學咗呢樣嘢啦，做咗一個好完美嘅平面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畫圓形，因為所有嘢咧基本上就係方形同圓形去組成嘅。你畫到方形同圓形係成功咧，你基本上之後好多嘢你都係畫到嘅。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，歡迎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就 like and subscribe，可以喺下面評論區 comment 你哋畫咗嘅畫作，可以放喺趣嗰度或者 IG 嗰度，然之後聽我見到我就會覆你哋噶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。